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就係練習下啦，出去咁主要就係練呢個九龍城嘅天光道，就係呢個考試嘅路程啦。咁啊，而家星期日嘅一個朝頭早啦。睇片之前記得大力俾個 like 我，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快啲訂閱我個 channel 啦。今朝早咧就嚟咗呢個天光道考試場地，就熟習一下。咁啊嚟之前咧咁都狂睇啊，狂碌一條片啊，就係阿 Miss Lam 嘅一條片啊。咁如果大家冇睇過嘅話咧，咁啊喺上邊呢度咧睇翻條片。咁呢條片咧都係有幫助嘅。如果大家係會考路試，亦都喺天光道考路試嘅話咧，咁我都 recommend 大家狂煲下呢條片先，因為始終條片裏邊咧都會講解咗成個考試嘅路程啊、個路段啊，有啲咩細節位啊，可以去留意一下嘅。喺右手邊呢度就係景德街最著名嘅打八字嘅地方啦。哇！咁快就返嚟天光道啦，已經。好啦，唔入翻去考試場地啦。咁同埋咧，今日試咗一個圈啦。咁今日咧都好多學牌，好多學神，大家都一齊去練習一下。咁所以咧都係有少少人多車多嘅。咁啊，為咗避免咗一啲不必要嘅麻煩咧，咁啊而家都係走先啦。